報知想分享啲咩？我講小男人我自己嘅成長過程先啦，因為都好似冇乜點講過。咁好啦，咁之前我接之前嗰啲咧，大家都聽好多啦。咁到接咗之後，真係要 work on 呢個 project 嗰陣咧，咁一開始係好冇目標㗎，我唔係好識點樣去着手去準備呢個劇本，因為都真係好大份啦，同埋佢嘅嘢，佢嘅份量同埋節奏都好多。我靠我自己一個人嘅腦袋咧，係聯想唔到嗰個節奏究竟係飆咁啊點樣去，咁所以係冇乜 concept 嘅，咁所以就真係要喺呢個場嗰度排過先至知道，哇！原來都幾勁㗎喎，呢個小男人都幾難做㗎喎，真係都幾密同埋好快啲嘢。咁係嗰下我係有少少嚇親嘅。咁我諗我排咗個半月左右啦，係俾阿 Tom 同埋俾阿 Janet 又有幫下我啊，跟住阿 Carmen 都有幫我咁樣去話俾我聽，呢個位就做啲乜嘢咁樣，呢個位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咁樣。咁所以由呢個半月，我諗大約排咗10多次啦，因為一個 long run show 又唔同平時大家睇喺劇場睇嘅舞台劇，咁 long run show 都有時要用個場地啊，咁我可能就排練嘅時間就冇咁多，又未必可以去到 lighting 嗰啲嘢，咁所以呢個劇咧我自己覺得都追得辛苦嘅，因為要將好多做咗好耐嘅演員，佢哋都已經係爐火純青㗎啦。套劇佢就算人哋首歌佢都可以唱晒出嚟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嗰首歌都難搞啲咁樣，咁所以就真係要追得好犀利咯。咁嗰期就真係俾咗自己好多壓力去追，咁令到自己按 show 頭幾日精神上有啲不振啊，又失眠啦，成日都又失眠啦，跟住又逼自己做好多嘢，好緊張啦個人，咁啊就慢慢一場落嚟做 show 就個人就見到大家越嚟越鬆，咁同埋尤其是係每一次咧完咗場之後即係買 VIP 飛嗰啲可以同我影相同埋見我㗎嘛，咁佢每次咧都會講一啲説話嘅，咁嗰啲説話其實我聽完之後其實有聽入心嘅，咁每場咁樣累積咗大家嘅説話落去，咁其實都喺呢個台度做 show 都好開心啦，有埋大家個份力去做，咁就令到好似有多啲意義，即係唔係淨係俾自己嗰個壓力咯。我想做好俾大家睇，咁呢個心態我反而覺得令到自己好似有少少釋懷咗個壓力啊！我唔識點講添，釋懷好似唔係好啱，係降低咗個壓力就變咗好平常咁去 enjoy 個 show。咁而家我覺得都貪玩嘅喺個 show 入邊，成日都有啲嘢要。好似自己試啲新嘢出嚟，但係佢哋演員們又要跟一跟咁樣，有時都有啲貪玩嘅，咁就好多謝大家咁支持去睇我呢個小男人啦，同埋好多謝大家每一場之後揾我講嘅説話啦，係啊，有啲係佢嚟到面前都已經好感動啊，咁樣哎呀咁樣，跟住但係OK，咁但係嗰啲係開心嘅，我覺得，所以好多謝大家咁支持我今次做呢個小男人，亦都咁捧場買飛執爆個場，多謝大家。咁都唔知講句啦 ，Frankie 做得好好先。